姐教大家我攞咗好多年嘅鹹肉粽嚇，我中意多豆嘅。嗱，呢度係未浸嘅4斤嘅糯米，半斤嘅花生，半斤嘅紅豆，半斤嘅有皮綠豆。呢度係1斤嘅冇皮綠豆嚇。呢度大概30隻蛋。咁咧主要嘅材料就係呢個砂糖，呢個鹼水嚇，鹽啦。生油啦，靚生油啦，同埋少少胡椒粉同五香粉嚇，仲有啲粽葉咁而家撈俾大家睇下。仲有一樣分姐一定要講嘅，呢個花生提前2-3個鐘用滾水浸，紅豆又係2-3個鐘滾水浸，綠豆咧就浸2個鐘，呢個就浸1個鐘都夠㗎啦。米咧又係浸1個鐘啦，咁要浸透停咗水計下，咁我哋攞一隻盤倒落去撈呢啲紅豆擠落去已經停咗水嘅，半斤嘅紅豆浸咗嘅，未曾浸計㗎嚇，未浸嘅呢啲係浸全部撈埋一齊。芬姐就中意咁撈嘅，我每一年都做呢隻多豆粽嘅。咁跟住我哋就落咗呢啲糖啦，呢啲糖啦，胡椒粉啦、五香粉啦、鹼水啦呢啲鹼水嚟嘅。呢啲鹽一陣間打落銀鑊幾個，我哋撈勻咗佢先。跟住就依家熟咗啦，就跟住落埋呢啲米落去呢個豆粽好好食嘅，我哋就落生油呢啲靚生油，就熟咗撈。我哋足球龍舟嘅多豆粽嗱，芬姐教大家包粽呢個竹葉鞋嗰啲就向下嘅，滑嘅向上嘅咁樣分開咗3塊，上面先。跟住呢度再覆多1塊，呢度再覆多1塊，將佢托起佢，咁撳咗佢落去呢個模嗰度，撳咗個尖出嚟啦，我哋就揦呢啲豆落去擠咗啲米啦，我哋就擠隻呢啲靚嘅鹹蛋黃落去擠正中間，再擠一嚿豬肉嗰嚿醃好嘅豬肉，再又是將呢啲冚上面。冚到佢4隻角都啱啱好平，呢隻粽就超好食啦。好啦，咁我哋就接佢啦，接咗咁樣接咗佢接咗之後，跟住呢邊反過嚟嚟壓住呢條邊，你呢度又係壓住呢條邊就壓住佢係嘛咁樣一整出嚟呢度就係一隻粽啦。呢個模型粽係咪好靚咧？咁跟住我哋就綁繩啦，出力。綁佢出嚟拉晒佢啦，咁樣呢個粽好好食噶，全部好多豆嘅咁我哋綁上打個實叻，煲佢5個鐘頭就得啦，滾水哎呀，芬姐呢啲粽包好咗啦啲鹹蛋黃粽啦，滾水啦，我哋擠落去1隻、2隻，好16隻 ，OK。耶！滾咗之後咧就中慢火一路煲佢5個鐘芬姐呢啲粽煲咗5個鐘頭，5個鐘中慢火煲我哋而家撩2隻出去打開俾大家睇。而家芬姐拆呢隻粽俾大家睇下我呢個多豆嘅粽，呢啲係裏邊係5花肉嚟嘅，好超級型！哇！呢啲粽好香。客人食過好多都叫我一整呢個粽第一時間通知佢呢個粽係咁嘅。好，拆開大家睇，有把鉸剪咁樣剪開佢，有把棍靚嘅鉸剪哎呦靚唔靚？係啊，有啲人最中意食呢嚿肥㗎嘛，好香